係你有 message 要科講下，我覺得唔緊要嘅，正常。但係即係要眼鏡繩啊，有練過。我哋而家咧由東涌站行到去起點嗰度喎。已經行咗好耐啦，但我哋未到起點。跟第一個，跟住前面嗰個行。係啦，跟頭位啦。就快去到大澳啊，咁可以喺嗰度買少少嘢食，我哋到大澳啦，講一講行李，如果你想拎佢咧，你可以擺埋一邊，但係你要揾人嘅睇。但係我唔想有人攞啲袋運你就走咗，好唔好啊？試下我哋一個睇嗰個洗手。之後咧，咁我就開始下半段嘅路程啦。雖然下半段我就係快啲瞓覺，因為都有少少攰嘅。係啦，個目標就係天黑前可以去到營地，係嘛？係。喂，知唔知喺邊啊？你去喺我個一個半街，而家呢度啊嘛。我哋喺呢度附近，公一個廁所。即係頭先我嚟咁咧。咩啊？咁我哋嗱，即係我哋要喺去2號前面啲啊嘛，咁咪跟住2號嗰條路，之後再去到公廁站入去咯。嗰邊 MU 嘅教練啊，班總。
車幫我手就得。兩站一南水車起步，係啦，加埋旁邊。閃杯先啦，咗啦。都係酒店啊，點先嚟啊？有膠好難㗎，你都攞啲行山相機俾佢啦。哦，有道理，啱啱想講。咁你一日可以行咗幾多次？我相信冇問題嘅。你哋咁偏冇背囊啊嘛，因為你哋跑咁所以行咗幾？係啦，到咗個 camp site 放低個背囊，咁跟住我哋而家視察個環境，去營地度睇下啲攞水嘅地方啊咁樣。你又真係要去洗手間啊，其他就可以行過去咯。咁我建議你可以行上路慢慢過去，或者行路得。總之自己知道位置啦。攞水就頭先嗰個間嗰個橋位度攞。咁你睇下而家露營嘅地方會喺邊度去啦？其實喺個前。喂，搞咩啊你？紮營咯，佢執緊睡袋，睡袋要死啦你搞好耐咯，5個鐘啫，喎，你搞乜嘢啊？睡袋太大個，要兩個人一齊整啊！你哋，你點解壓扁佢啊？而家壓啲空氣走。冇人想要啦。係好痛啊！多7分鐘喎。早啲走嘛，我哋係。我哋離開萬象埔營地啦，咁就向住我哋下一個目的地，我哋會去龍仔湖。
你問我阿 Sir 會唔會放負？我會放負嘅，我會對某啲事件我都會有情緒嘅。不過你要做嗰件事，就唔該就擺咗嗰件事為先嘅心情，同埋係會嗱，我唔想用呢個字眼嘅，不過俾我感覺上咧係有啲叫做拖後腳嘅狀況，即係讓大家明明買俾我媽食㗎，買俾我媽食嘅。其實唔孝順嘅。你唔該。